Hello，我新着呢件衫咧，遲咗拍片俾你哋啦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哋鋪頭咧嗰啲客咧試過買過，都大部分真係過嚟咧買多一個色或者兩個色嘅。咁因為佢不規則咧，着起咧好靚啊。咁啊側邊啦，後邊呢度最靚當然係前邊啦。咁你着咗咧就係、佢前邊呢個不規則咧好鬼靚。咁佢個質地都好舒服嘅。同埋咧係鬆身啦 ，cutting 咧好靚。咁、個胸位咧就50，咁啊都夠闊㗎啦，咁樣啦。咁啊仲有呢個黑色同埋啡係啦，3個色。快啲 order 呢件好靚啊！着起嗰個 cutting，3個色，快啲 order 啦，拜拜。